好，今日我哋就介紹下呢一個 Smart Poster 嘅 set up 啦。點樣可以好簡單地將一個 URL 咧去 push 到各位手機上邊？通常我哋會用 QR code 啊、NFC 啦。咁今時今日我哋都會多咗個制式叫做 Edit Stone，其實就係幫 iPhone 嘅，講到明就係。咁呢個 iPhone 咧，佢可以你只要開住個藍牙啦，同埋如果你有 Chrome 嘅話咧，即係一個好流行嘅瀏覽器啦。Chrome 我見到好多人都裝咗 Chrome 噶啦。咁好簡單，就唔需要用任何 app，你拉落嚟，你就會見到咧有個 tag 就會出現咗噶啦。咁呢個 reading range 咧其實可以調校嘅。咁我哋試過可能10米啦，佢 spec 上面就寫最多100米啦。咁一 click 落咧就自動去咗你要去嗰條 link 噶啦。咁唔好奇怪，遲啲你去巴士站會見到4-5個呢啲咁嘅 URL 廣播緊出嚟啦。咁除咗一個咁嘅 Edit Stone 之外咧，其實我哋個 Cloud Platform 咧亦都將頭先嗰條 link 咧，即係聯繫咗唔同嘅即係 NFC 同埋 QR code 㗎。由於你嗰個傳輸嘅 method 咧就有3個啦，咁通常咧都需要一個雲咧去總合佢。咁等你咧，如果改個 URL 嘅時候唔需要改得咁辛苦啦。如果啱啱用個 NFC 啦，咁亦都有 QR code 啦，係啦，譬如 QR code 啦。咁大家都係只係同一條 link 㗎啦。咁如果用 NFC 嘅咧，其實仲多咗一個比較互動啲嘅方法啦。譬如話呢度有一個 LED 嘅海洋燈啦，咁你拍落去咧，其實可以 trigger 到一啲海洋燈嘅效果，咁啊嗰個即係做 marketing 嘅效果會更加好。咁佢唔會影響任何即係個 NFC 嘅傳輸嘅功能嘅。好，咁我依家跟住落嚟咧就示範，譬如話點樣去改嗰個內容啦。咁我哋跟一個雲咧就叫做 Smart Play 啦。咁呢個 Smart Play 咧其實就係一個俾你 log in 咗入去之後咧，可以一次過統一管理唔同嘅標籤。你呢度見到有2個標籤咧，1個標籤、2個標籤咁樣樣啦。另外亦都俾咗個 Analytics 嘅方案俾大家，即係可以叫到幾多個人 click 過入去啊，幾時啊，用乜嘢 device 咁 click 過入去嘅。咁亦都可以轉嗰個內容啦，譬如頭先呢一張標籤咁樣，我哋就轉咗一個叫 Thailand 嘅 car park。咁另外我哋而家轉一個攞康文署做一個示範啦，康文署一個 museum， 咁我哋將個 museum 嘅資料就改落去啦。咁另外呢一張標籤咧，我哋都改一改佢啦，改佢做睇下先。由於咧佢又跟埋一個叫做 content 嘅 management， 所以你見到我好多 content 咧都可以分門別類咧，隨時揀翻出嚟轉都冇問題嘅。咁我哋譬如有一個video 咁叫做 RFID for construction， 咁一個係一個 YouTube 嘅 video 嘅，咁我就將佢轉落去。咁其實咁樣一做嘅話咧，佢入邊3個網址咧都已經跟住咧一齊已經去咗改咗做頭先我要佢改嘅內容啦。譬如話，我而家即刻睇翻個QR code 啦，係啦。咁我而家撳翻入去咧，其實就呢度已經變咗做一個 YouTube 嘅網站啦，係啦，變咗一個 YouTube 嘅網站啦。留意嘅就係頭先 iPhone 咧，佢而家見到個 URL 咧，其實係你唔需要撳密碼嘅，係你撳到嗰個 URL 入去先要撳密碼嘅啫。係啦。呢個審拍啦。好，咁今日嘅介紹就係咁多啦。希望各位覺得有用啦。